日本東京嘅前野丁咧，戇鳩鳩夜晚嘅時候咧，走出嚟見到部呢個咁樣嘅外賣機喎。大家外賣機入邊，哇，好多人都係食啊呢個。有咩啊？有呢個咩嚟㗎？你講得㗎啦，豬啊，豬肉呢個豬肉嗰團肉啦，仲有咧又都係豬啦。呢個咧咖喱啊？咖喱係啊，呢個牛舌係嘛？係牛舌500 gram 喎，跟住屌你尾啲咪炒飯喎，炒飯呢個素喎。咁呢個咧，呢兩個炒飯有咩分別啊？呢兩個炒飯一樣嘅，呢兩個一樣嘅。一樣啊！呢個滷肉燒喎，呢個係滷肉燒啊！喂，點解滷肉又炒飯？有部機點樣炒飯出嚟咧？我真係想睇下。同埋喺度好撚招積，我本來都唔撚想咩㗎。佢呢個伸條脷出嚟舐舐你24小時咁撚串咧，我真係忍唔撚住。屌你而家就用呢個，屌喂 Muslim 都有喎，屌你老母就掟，喂掟600英落去玩下好啊，係咯，要9定要10啊？屌我哋10月出世，屌你老味照個10。天蠍座。係天蠍座，要喂呢度撳呢度撳啊！屌佢老母！呢度 OK， 冷靜啲，10。之後撳呢個掣，繼續撳。屌你老味閪，咁樣都係咁樣排，喂唔識日文真係大撚鑊㗎喎！再撳咯，屌你老味乜嘢？屌你狂撳咯！撳咗3個啊！3個？屌係喎，1800喎！屌你，1800喎！屌你老味，喂咁點樣減撚翻佢啊？屌你老味減撚翻先！佢褪撚翻出嚟俾我喎而家。做生意講。唔撚做我生意喎！屌佢老母啊！佢老味閪！再嚟。600yen啊！係啊，仲拍緊啲嘛係嘛？我哋仲拍緊。繼續啊，繼續唔好理佢啦，狗都繼續嚟啊！我哋自然啲，拆撚咗咪拆撚咗咯，唔緊要㗎。人總會拆㗎。撈乜撚嘢？屌你老母諗家產！屌你老！哇！屌你咪炒撚咗啊！喂，仆街屋企冇微波爐喎喂！冚家鏟凍嘅喂！屌你老味啊！喂，做乜整個 Muslim 喎？喂人嚟啊喂！屌你人嚟嘅喂，佢冇人點算喂？我唔係要呢個啊！做乜撚嘢啊？俾翻600yen我，屌你老母！屌你老母，俾翻600yen咯喎！咁架炒唔係要 Muslim 啊？你做乜撚俾 Muslim 我啫？屌你老母！我唔係 Muslim 啊，雖然我樣係似啫，屌你老母！我唔係啊！屌你老母！老母我屌褪撚翻上，呃撚翻上得唔得？屌你老母閪！屌你老母閪！炒飯翻嚟睇下先，係嘛？屌佢老味閪！喂，真係喎，冇職員喺度唔撚掂喎！屌佢老味喎！而家點解？Muslim喎！屌你老味閪！今晚要可蘭經喎！屌你老味要向西喎個人，屌你老味一路向西，大撚喎！OK，好啦，搞掂。